何雁姐早晨，早晨，我哋準備去開工咯喎。係啊，係啊，早返啊！嗱，我做安仔個媽媽，一家之主，有個仔咧就成日都唔聽話，一定係好中意先會做到今時今日啦。都係始終都係中意返工。今次真係好開心拍呢個戲，咁監製我就差唔多成年冇拍過啦。1年啫，仲有好多年啊！你89年係1年冇拍過啫。咁呢個安仔咧，我又係好耐冇同佢拍啦。今次一齊我就好開心。係啊，陣間講下點做嗰度。係嘛？各位孫仔孫女，開唔開心啊？開心！咁咧有好多戲呢度可以拍續集嘅，咁我哋可唔可以繼續拍續集啊？可以，冇問題。續集我哋繼續拍續集。橫掂，一陣。